第二包就開呢個嘅超級沙來朵。有閃，不過似係銀閃。阿佬銀閃，有銀閃咩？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成隻蛇咁樣跟住喺度花度跳出嚟，唔知咩名，日文版睇唔明啊！新手玩家睇唔明呢個咩嘅閃，唔係呢個咩名嘅？銀閃一張，10000蚊嘅好處就係冇問卷。好 ，last 一包虛無龜苓，摸落去又似係同第一包差唔多啊，會唔會又出多咗 AR 咧？一睇條邊先，有閃，哎呀，好似係銀閃添。哎呀，銀閃啊！銀閃係土地雲啊，土地雲嘅阿佬都算係咁啦，不過就可能蝕咗少少，唔知嗰張咩蠍子王幾多錢呢？呢一張唔知幾多錢，希望可以救到呢3包啦。好，咁就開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